各位網友好啊！又係我小新出場嘅時候。呢排呢啲天氣呢忽冷忽熱呢，好多人咳。咁我今日去街市見到有好多西洋菜賣，又平又靚，買咗2紮13蚊。咁我諗下諗下，不如今日同大家分享翻一個西洋菜豬展湯啦咁樣。咁我先介紹下啲材料先。咁西洋菜湯顧名思義有西洋菜啦。咁我買咗2紮。咁呢度我浸咗1紮，即係我見到幾多下，因為我都有其他配料嘅。咁除咗西洋菜之外呢，仲有蘿蔔啦，有蘿蔔啦，呢度有紅蘿蔔啦，有泥嘅呢一隻。咁有泥呢一隻呢，就煲湯會比較甜啲嘅。咁仲有甘筍啦，有甘筍。咁仲有2條粟米。咁見雪櫃仲有屋企人買咗好多番茄啊。咁不如加多2-3個番茄落去啦，啲湯更加夠營養添。就係咁樣。咁另外呢，就肉類嗰方面呢，我就預備咗1嚿嘅豬展啦。早2日買咗一大嚿豬展好抵。臨收市呢，買啲豬展呢50幾蚊，牛咁大嚿。咁大嚿一次過煲唔晒㗎煲。咁我就將佢切開咗3嚿。咁呢一度呢，就1/3啦。咁另外仲有1條嘅雞腳骨。早前就係做呢一個嘅冬菇雲耳臘腸蒸雞柳。剩翻1條嘅雞骨。愛嚟煲湯啦。呢樣嘢就唔知大家唔講知唔知啦。其實煲湯呢，豬肉同埋雞呢，就2樣夾埋係一個夢幻組合嚟嘅喎。咁2樣加埋呢啲湯呢，煲起上嚟係比較鮮甜啲。咁大家都不妨可以試下啦咁樣。咁同埋呢啲雞骨反正都係冇用嘅。有陣時起咗嗰啲雞柳雞扒食完嘅時候呢，咁不如將啲雞骨保留翻佢啦，愛嚟煲湯呢，亦都唔會嘥咗佢。就係咁樣。咁好啦。另外呢，我就浸咗一啲嘅南北杏，仲有1粒嘅無花果。呢啲已經浸好咗㗎啦。果皮呢，我就會落多少少嘅，因為果皮呢，即係我買呢啲呢家常一般用嘅呢，就即係一般般啦。咁我就會落多少少，因為我發覺呢煲湯呢，落多啲果皮呢，真係條氣順啲嘅，飲落好舒服嘅。咁呢啲果皮呢，我首先我會去咗啲瓤先嘅，揾把刀刮咗佢先。輕輕刮咗佢，俾水浸咗佢俾水浸咗佢，刮咗啲瓤，輕輕。嗰陣時浸耐咗呢，嗰啲果皮呢就好腍㗎啦。咁輕輕刮下佢啦。因為嗰啲瓤呢，若果你就咁煲呢，就話有少少苦澀味啦。咁樣我就係咯，咁刮咗佢啦，盡量等啲湯好飲啲。我呢度都差唔多落咗成個果皮有多嘅。咁如果大家呢，就可以因應住你自己口味啦。我就好中意果皮嗰陣味嘅，所以我就會落多啲啦。就係咁樣。就係咁刮咗佢，然後沖翻乾淨佢。好。好啦，攞翻砧板出嚟。呢一度呢，呢一個嘅蘿蔔呢，就比較多泥。咁有時處理大家可能覺得咁鬼污糟，不如買啲冇泥㗎啦。其實唔同嘅。呢啲有泥呢隻呢，就叫做蘿蔔，冇泥嗰隻呢，有陣時喺超級市場買呢，一袋袋入住呢啲叫甘筍。咁樣如果煲起上嚟呢，呢啲蘿蔔係比較係清甜甜好多嘅。咁如果大家係又怕污糟咩剩嘅呢，咁我可以買嗰隻啦。不過我通常我都會2溝嘅。如果有青蘿蔔更加好添。咁我會買埋青蘿蔔。咁視乎買唔買到啦。嗱，咁而家呢，就去咗啲皮先。其實去咗啲皮呢，都好乾淨咁樣。
我就不嬲有陣時去街市咧，我買我都會係揀呢啲有泥呢隻買嘅。開頭我就唔係好識嘅，嗰陣時去街市有個阿姐啊，同佢幾好傾嘅。我話啊，呢度有啲蘿蔔，我話咁多泥嘅，佢話有泥先好啊。我話哦，係咩？咁又學下嘢啦。咁我覺得又係嘅，即係佢係重手啲嘅呢啲。咁我亦都試過兩樣。如果就咁落甘筍咧，就感覺好似係冇咁清甜。咁食嘢嘅嘢冇乜所謂嘅嚇，隨自己中意啦。洗乾淨。嗱，呢啲蘿蔔咧擺落去煲湯，盡量刨乾淨啲。好。嗱，呢啲蘿蔔咧，我就會盡量用一個滾刀式嘅形式嚟到切細粒啲啦。因為有陣時咧，嗰啲湯渣咧大嚿咧，啲人係隔晒啲水咧，就唔食啲湯渣。咁其實啲湯渣就好有益嘅。我咧就冇乜所謂嘅。有陣時譬如話夜晚食飯，我就冇煮菜嘅話咧，咁有煲湯我咪撈啲湯渣，俾啲豉油落去咯，咁咪當蔬菜咁食咯。而家啲人翻工啊，唔係好夠蔬菜嘅啫。出去食飯大家都知啦，嗰啲飯盒啊，裏邊啊揾條菜睇下都冇。我有次走去咧嗰啲茶餐廳啊食嘢咧，我話嗰碟飯都冇菜，佢話碟飯有葱喎咁啊，我話葱都當菜啊。揾嚟講係㗎啦，有陣時出去咧，就算你走去食雲吞麵啊，或者碟條油菜又好少嘅，好細碟。咁啊，屋企如果自己嘅話咧，盡量食多啲蔬菜啦。煲湯咧，我有陣時就算煲乜都好啦，我都會加啲粟米啊、蘿蔔啊，咁一來咧啲湯就會甜啲啦。二來又營養又好，多啲纖維。嗱，呢條就係甘筍，其實做法一樣嘅啫。批咗佢咪切咗佢咯。都係同一樣咯，用個滾刀式嘅形式切得佢細啲，咁啊入味啲啊。唔係有陣時畢湯啊，順便細細粒咁畢埋嚟，咁啊多多少少都食啲可以嚇。咁好啦，番茄呢啲番茄仔咧，其實係幾好嘅，即係。有啲人話，煲西洋菜湯喎，我冇喎，冇落番茄。其實，冇乜所謂嘅，又唔係食藥，係咪？有陣時營養啊多方面攝取，我覺得係最好就係，真係㗎。即咩加啲番茄落去，咁啲味道又會豐富啲，係咪？又有營養嚇。番茄有咩？嗰啲叫咩？番茄紅素，唔係嗰啲叫做係咪番茄紅素？係咯番茄紅素啊嘛。好有益㗎。有啲男人又話咩喎？年紀大咗咧，有嗰啲前列腺增生啊，咁啊要補充翻啲嗰啲叫番茄紅素。咁你話食嗰啲補充藥啊，或者嗰啲濕田文咧，咁唔係唔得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就梗係食天然嘢好啲啦，係咪先啊？咁平時係咪食嘢咁多方面營養攝取咁啊最好㗎啦，咁啊好過食啲食路啦，係咪？始終嗰啲有時買啲濕田文翻嚟都唔知係裏邊啲合成係點啊？講呢度啦，呢條粟米咧斬嘅時候咧就用刀尾斬，因為比較硬啊嘛，撬一撬咁啊甩㗎啦。
睇手喎嚇，就係咁斬開晒佢。好啦，咁其餘嗰啲咧我就處理埋佢，轉頭再同大家再傾過。好啦，話咁快我又切晒啲嘢啦。嗱，呢一度都幾有睇頭嘅，呢度啲粟米啊、蘿蔔啊、番茄啊咁樣啊，頭先 click click 嗰啲嘢倒晒落去啦。呢度8公升嘅呢個煲嚇。咁好啦，跟住落嚟我做乜咧？嗱，將呢啲肉類咧，我就條雞腳骨筒咧，同埋豬展肉咧，倒晒落去，咁然後咧就飛水，凍水飛水，我乜都冇加㗎。嗱，我就咁OK， 就凍水飛水，好，飛完水翻嚟再傾過。好啦。飛咗水啦，煲熱咗，頭先嗰嚿豬展同埋條雞腳骨筒，咁而家就倒起佢，俾凍水沖下佢啦。話有啲污糟嘢啊，啲唔好嘅嘢喎，咁啊，就係點都好啦。我覺得有陣時咪當同佢沖下涼咯，當同嚿豬肉啊剩啊，因為始終你擺喺出邊賣嘅話咧，有陣可能都係擺成日污糟邋遢咁樣，咪乾淨。總之屋企食嘢乾淨衞生好緊要。好，咁啊呢度咁嘅樣啦。嗱，呢啲就倒晒落去，咁就好啦。果皮俾埋落去啦，仲有南北杏1粒無花果俾埋落去。仲有咧就係呢個嘅主角啦，西洋菜。咁啊頭先我有冇講過？唔記得咗。呢度咧我其實買咗2大紮嘅，呢度1紮嘅啫，因為多得滯。咁啊擠晒落去，我個煲仲有地方擠水，搞唔掂啦。咁我諗下，我雪櫃仲有其他煲湯料，咁不如飲2-3晚，咁啊再嚟多轉啦，再煲佢。咁呢度用咗1紮啫。咁而家唔係放落去住嘅，而家我咧就首先煲水，就煲呢度呢啲咁嘅湯料，就煲到佢滾咗水先，然後先至加呢啲西洋菜落去。咁其實咧，我想講下咧，坊間咧就有啲人嘅做法就係話，將嗰啲西洋菜分開分開一半一半啦，有一半咧就用個攪拌機攪爛佢，咁然後變咗西洋菜蓉。另外嗰啲就正常咁擺落去咧，咁佢話啲西洋菜湯咧就煲起上嚟就會濃郁，同埋咧就好飲好多嘅。咁我絕對相信會係咁嘅，因為出邊有啲食肆咧都係話有啲獨門秘方係咁樣做法嘅，我相信係。不過咧，我今次我冇咁樣做，因為咧就有陣時我自己覺得咧喺屋企做嘢都要取個平衡咯。如果你太多功夫搞嘅話咧，咁你又揾攪拌機攪完咗之後又要洗，跟住又要切嗰啲煲湯料，咁你就好多功夫㗎咯喎。咁你就自己係咯，衡量下啦，自己衡量下自己嘅時間究竟容唔容許。如果你話翻工一族嘅翻到嚟，或者係週末，咁你都唔想用晒啲時間嚟到搞下啲煮嘢食㗎，有時都想自己輕鬆下㗎。咁啊，自己衡量。咁如果你覺得咧咁樣做嘅話咧，呢個我相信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嚟嘅。如果大家有時間，不妨試試。我未試過啊。咁如果大家試過嘅話咧，不妨喺留言區度留言俾我。咁當係教下我啦。我未試過，大家互相分享下啦。咁就好。好。嗱，我呢度落咁多水先，咁我就煲湯。咁煲到啲水滾咗之後，我就落西洋菜。落西洋菜嘅時候，我哋再翻嚟再傾過。好啦，網友，咁我啲嘢就冚唪唥擺晒落個煲度啦。咁而家就係咯，可以煲啦。
咁就係啦，睇下佢啲湯一滾啦，啲水滾嘅時候，我哋就落西洋菜啦咁係啦。好，我哋轉頭翻嚟，啲湯滾咗之後落西洋菜，我哋再繼續。好啦，啲湯啊滾啦，咁而家係時候就要落西洋菜啦。咁大家落西洋菜嗰陣時小心啲喎，千祈唔好辣親喎。我仲驚住會滿瀉添，頭先啲水都差唔多8分滿，不過落咗啲菜之後又唔覺得佢滿咗好多上嚟，咁啊幾 OK 喎，理想喎。同埋一陣我驚住佢滾嗰陣時會滾瀉添，不過而家呢個咁樣 OK 啦，而家幾好。咁咧我就攞一個咁嘅撈機撳一撳佢啦，撳一撳啲菜。好啦，咁而家呢一度咧，我大致上咧，我會再煲多佢個半鐘頭，咁個半鐘頭後，我哋再翻嚟啦，再睇下個效果點樣？好，個半鐘頭後見。好啦，個湯啊煲起咗啦，正，哇好香啊！好，而家第一件事咧，試試味先。個半鐘頭，試下先，好濃郁啊，睇落好濃郁。OK， 加少少鹽先。咁大煲湯咧，我大概呢個羹仔啊，兩個羹仔啊。好，落咗鹽咧，啲味會出啲。再試一試先。差唔多啦。好。好，等我畢碗出嚟，再同大家傾過。好啦，今日呢一個嘅西洋菜豬展湯咧，又搞掂啦！我好耐冇煲過呢個湯飲啦。而家飲過覺得好香濃，真係好好飲。大家趁呢個時令咧，啲西洋菜咧又平又靚嘅，大家買多啲煲嚟飲下。呢啲咁嘅天氣咧，飲多啲呢啲滋潤嘅湯咧，真係唔錯嘅，對個喉嚨都幾好嘅。咁好啦，咁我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呢一個嘅西洋菜煲豬展湯啦！如果大家都中意睇我今日呢個視頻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休閒小新嘅頻道啊！好啦，我今日就飲埋碗湯先，咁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個其他嘅餸菜啦。好啦，咁係咁先啦，拜拜。